佢係有機會成功喎，佢就係有機會成功，然之後我就唔想佢成功喎。即係唔係極端地好風評，唔係極端地差，人哋就會覺得我要唔要試下去睇咧？但係即係廣東話點解多姿多彩？就係因為佢好多語氣，好多含義。喂，你上次講到話咩？唔明點解遊學修會俾大家爭咁樣3-4年，你喺度神神秘秘咁樣賣關子，今日肯講未啊？好啦，既然你問到啊，咁我就可以直接講一講我自己嘅結論啦，叫做之後再慢慢一層一層印證翻出嚟。我會覺得係因為香港人係唔中意睇到人哋成功嘅，即係你會留意到咧，好多人啦好努力去做一樣嘢嘅時候咧，佢可能未成功嘅，未成功嗰啲咧就一定係要令到佢唔好成功先咯，或者係令到大家覺得佢嗰啲所謂成功唔係成功啊，咁樣咧佢哋就會好開心啊。咁當然啦，呢個背後其實係點解咧？就係因為努力真係好難咯，喺而家呢個世道入邊。咁就大家都知道努力好難，跟住大家都不想努力嘅情況之下咧，咁人哋努力緊，令到自己成功或者佢想做一啲嘢嘅時候咧，咁佢就會有種厭惡咯，因為咁樣其實係好似係批判緊自己嘅不作為啊嘛。點解係遊學修咧？如果係咁嘅話，其實試當真好多人嘅喎。雖然我哋上一集都淨係喺度講遊學修，咁但係其實試當真入邊，好似佢哋講執笠嗰次嗰個謝票場咁樣講，阿許賢啊、蘇豪啊都係主辦，咁都係咩啊嘛？咁點解只係遊學修咧？我會咁睇嘅，其實咧淨係屌死遊學修呢一樣嘢咧，其實都不準確嘅。坦白講，即係因為豪神應該都係有咁樣俾人 target 去屌嘅。許賢啦、神仔為例咧，其實佢之前拍呢個公開試當真嗰套電影嘅時候咧，啲人都覺得佢哇，你 YouTube 咪有嗰個咯，嗰個版本咯，做咩仲要拍電影 cap 水啫？拍嗰啲電影啫，嗰啲都唔係電影嚟嘅，咁樣即係有啲咁嘅聲音嘅，確實咁所以我又覺得淨係屌遊學修呢個不準確啦。咁不過咧，無可厚非，遊學修好似係俾人屌得最多啊。個原因係因為佢最講嘢直白，同埋最勇於去 confront 嗰啲反對佢嘅聲音啊，或者係想屌死佢嘅嗰啲聲音啊。咁所以係即係你會想象好似嗌交嘅情況啦。嗌交點樣成立？就係多過一個人嘅情況之下，然之後佢哋互相都有去攻擊大家咧，咁先至會成立到啊。如果唔係咁，只不過係單方面一條友喺度亂咁嗌咯，就唔係叫嗌交咯。咁所以我諗網絡上嘅生態都係咁樣啦，即係就係啲網民有攻擊，咁當年嘅遊學修亦都有反擊咯，以唔同渠道反擊，或者可能以佢嘅一啲創作去反擊咯。即係槍打出頭鳥嘅感覺啦。冇錯啦。咁啱呢個遊學修嘅性格就好容易成為出頭鳥。係啊，咁冇辦法啊！嗰時搞著開始起家啊，即係學屎鳥啊！哎呀，好撚難添佢。呢個我嘅結論啫，你又點睇咧？你覺得係點解係會專要攻擊遊學修或者係一啲試當真成員，又或者以至一啲好努力嘅人咧？佢一開始可能大家係大有善意，但係後尾咧，收皮啦！遊學修可能已經變成咗一個 meme， 即係我覺得啦。大家講收皮啦！遊學修其實唔係想遊學修收皮，其實大家可能都會覺得遊學修係睇得出佢嘅努力，睇得出佢喺試玩毛上面嘅努力做嘅突破，但係只不過大家真係覺得。即係收皮啦！遊學修呢件事真係好好笑，你明唔明？所以佢哋先 keep 住繼續用。一開始可能係真係有包含敵意嘅，但係我覺得其實呢個就係生態變化上面嘅一樣嘢咯。大家由一個包含敵意嘅説話，然後慢慢變成一種接近 meme 嘅形式咁樣存在嘅一種，即係好似我哋而家講收皮啦！遊學修咁，其實我哋都係想用嗰個搞笑嘅嗰種感覺，甚至佢哋自己都會去攞呢樣嘢去搞笑。咁其實呢樣嘢其實慢慢就會變咗質。但係我無可否認地，佢嘅初衷，佢一開始所包含住嗰個仇恨係會傳承嘅，亦都好有可能呢樣嘢係令到佢哋啦3位主辦有壓力嘅呢一點，即係好似阿修孭晒所有做嘅嘗試講嘅嘢，包含嘅所有罪惡都係佢孭咁樣，咁就變咗一種咁樣嘅感覺咯。我覺得呢個轉化係好嘅，但係問題就係佢嘅原意感覺就冇隨時間消散到，然後成為咗繼續令到呢一件事有得發展落去嘅一個溫床。或者佢講翻頭先你話 meme 嗰個位嘅時候咧，其實係嘅，佢而家係變一個 meme，但係 meme 咧，我會定義佢為係一個文化嘅體現啊。meme 係本身係有一個在地性啦，或者係代表咗 culture 啦。如果一個 meme 佢係源自於一個唔好嘅一個 phrase，咁其實而家你聽起上嚟佢都係一個觀感唔好嘅一個 term 嘅時候咧，或者係一個可能有嘲笑意味一個 term，咁代表咗呢個文化個根係咩咧？即係
我又會咁樣睇咯。即係佢其實可能就係反映到就係香港文化嘅嗰種 toxic 啊。即係我都好想守護香港文化啲好嘅嘢，但係咧由此而見到就係我哋不能夠否認香港所謂文化入邊咧係有啲好有毒嘅一啲部分喺度咯，係嘛？呢個都好 deep 啦，呢個變咗。哎呀呢集出咗我應該唔緊要咯，冇乜所謂。我呢個暢所欲言空間嚟嘅，係啊。我覺得呢一集其實都已經拆開兩邊嘅話，就繼續討論落去啦。係啊，我冇任何保留嘅 OK 㗎。我認真講句，我就係真係一直都覺得係有 toxic 嗰 part 咯。我頭先所講即係由結論嗰度引申出嚟嗰個論點咧，亦都係我想講嘅就係香港文化其中一個都幾有毒嘅一個位咯。或者其實係亞洲人唔知又係咪都係會有呢個情況咯？香港就一定有啊，但係台灣有冇呢啲情況咧？如果相比之下，人哋努力顯得我好懶散、好唔努力啊咁嘅黐線嘢，根本上就係黐線心態。如果你講嫉妒呢一件事，我覺得喺所有人嘅心態入邊都有噶啦。但佢唔係嫉妒喎，佢呢個其實同嫉妒有少少唔同喎。係，我就係想講呢樣嘢，就係香港人除咗嫉妒呢種心態之外，佢喺嫉妒上面更加衍生更加大嘅問題，就係有一種傲慢，傲慢先係問題。傲慢啊，係傲慢啊，點樣傲慢？你咁努力做咩啫？你都唔會成功噶啦，我就係覺得你唔會成功咯。唔係，但係佢係有機會成功喎，佢就係有機會成功，然之後我就唔想佢成功喎，亦都唔想佢努力喎。我覺得呢種就其實係一種傲慢咯。其實係傲慢。點解我咁樣講？你唔知佢付出嘅努力，但係你已經否定咗佢，然後用嘅語氣就係覺得你好似好識嘢咁樣。雖然大家都識講就係我唔使要做廚師我先可以評餐點，或者我唔使識跑馬我先可以去趕馬噶嘛，但係你反而用咗一個高位者嘅姿態去否定緊人哋嘅一啲嘢，我覺得其實係一種傲慢嚟。我有少少明你想講嗰個傲慢嗰個點咯。即係當我去開始去抨擊一樣嘢嘅時候，就顯得我係一個上位者嘅角色咯。應該係咁講，係你首先將自己立成咗一個上位者，然後再去抨擊呢件事。我唔係話你唔可以去批評，但係問題就係我希望你知道自己嘅角色係咩。你係觀眾，你就係觀眾；你唔係導演，你唔係市場經紀，你唔係市場監製，你冇辦法決定呢個市場點樣去主宰呢樣嘢，或者呢個市場點樣去批判呢樣嘢嘅時候，你就唔應該去用一個市場掌控者嘅角度。雖然觀眾係市場嘅一部分，但係觀眾係咪市場最大嘅嗰一部分？呢個係值得探討嘅地方咯。所以其實你係市場嘅一部分，你係部分嘅主宰者，但係你唔係絕對嘅上位者咯。OK。等陣先，呢段可能講得有啲太深。如果你聽到一半開始皺眉頭，唔緊要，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你哋點樣睇，而家即刻翻去繼續聽。所以但係呢一個誤解就係造成到佢哋個傲慢嗰個位啊嘛。係啦，即係代表我係觀眾，我就係最撚大啦，係咪先？咁所以我咪可以抨擊你咯。我覺得唔好睇啊，我就係覺得你呢啲嘢係垃圾啊。如果我以最近佢哋嗰個啦，即係都冇辦法避免，要講定係物如遊戲咁樣，即係。有啲人甚至乎就係話：哎呀，咁咪垃圾啦！即係嗰啲新進嗰啲 artist 啊，嗰啲全部都唔得啊，冇乜鏡頭。你睇下，全部好多鏡頭都係由嗰啲元老級嗰啲綜藝嗰啲Carrie 乜乜咁樣。就當佢可以作出呢啲咁樣嘅批評嘅時候，就其實係真係抹殺晒所有嗰啲年輕嗰啲，可能人哋真係經驗唔夠，但係我覺得佢哋係有努力嘅。其實同埋可能係角度唔同咯，我會覺得係，但係佢哋就抹殺晒佢哋嘅付出同努力咯。係啦，我覺得鏡頭呢樣嘢其實係因為你好似你上集咁樣講，觀眾嘅注意力有限嘅，包括喺嗰一部作品入邊所包含嘅注意力都係有限嘅。你可能我之前睇過啦，你喺電影入邊咧，其實40分鐘係一個觀眾注意力極限嘅一個時長。40分鐘前同埋40分鐘後，你應該做嘅節奏，你應該搞嘅嘢係唔一樣，所以點解啲高潮位通常會擺喺1個鐘左右？就係因為嗰度佢可以重新 catch 翻你嘅節奏，喺你準備分心嘅時候。咁你睇下《物如遊戲》成個幾鐘長嘅喎，你要有鏡頭，即係你要決定點樣去取捨啲鏡頭，同埋你咁多機位，即係呢一件事，你覺得佢哋冇諗過咩？我就唔認為咯，佢哋肯定有取捨嘅咯。佢哋邊個唔想佢哋有辦法孵化到新嘅藝人，可以俾到新嘅人鏡頭？咁但係我覺得《物如遊戲2》啦，特別係2啦，佢呢一集其實想表達緊嘅嘢就係，首先第一個目的就係圓夢啦，
好多老前輩一齊出嚟同大家一齊玩，放低佢哋嘅包袱。然後第二樣嘢就係新人同埋老人同時在場呢一件事，同時包含咗情懷同埋你對新生代嘅嗰一種關注。我覺得就係佢哋包含嘅兩個私心。所以你話佢哋係咪真係想剪走啲新人鏡頭？我覺得絕對唔係，只不過用大家更加熟悉嘅人嘅鏡頭，更加可以捉到你嘅注意力咯。你睇翻其實前半段玩少少劇透，就係佢前半段玩嘅嗰一個遊戲入邊，其實係好多新人鏡頭噶。好多人你都唔係咁認識嘅，只不過係真係到翻後面，你需要有啲位去捉翻你嘅注意力。哇！我未即係你會覺得好新鮮。呢個曾經係喺娛樂圈比較有話題嘅人，居然喺呢度出現喎。咁佢會點樣對呢個嘢做反應咧？其實呢件事本身就會捉到你嘅注意力咯。本身呢件事就係一個好值得關注嘅點咯。係咯，我係咁睇。佢同埋有時候會講翻一啲好回憶殺嘅嘢啦，即係所謂呢個係好難得嘅。即係如果你有大台包袱，可能未必可以咁樣做啦。跟住同埋佢以前大台嘅綜藝啦，其實我唔覺得嗰個係一個 proper 嘅綜藝啦，但係佢叫做香港唯一嘅一個綜藝啦，冇其他競爭對手去出呢啲咁嘅嘢。嗰個綜藝其實我覺得係啲 game 係拖食嘅，啲 game 本身係冇乜趣味低俗嘅，同埋佢係不停 loop 咯。大家覺得好笑嗰啲位係咩？就係睇啲我哋平時知道嘅嗰啲藝人係受苦咯。咁跟住可能一啲老前輩係可能有得避免呢啲嘅受苦。然之後去糟質一啲新人咁樣，咁就係變咗一種好老屎忽向嘅作品咯。但係你見到今次係冇啊，即係佢呢個咧，佢今次呢個作品係大家係平起平坐咯。佢可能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 message 咯。咁但係可能就冇乜人睇到呢一個位嘅啦。其實即係大家淨係 focus 喺嗰個趣味嗰個位啊，好可惜嘅，我會覺得都係可惜啦。我覺得其實呢個係同文化同埋意識形態有好大嘅關聯。咁講啦，即係。你講10年前可能都冇你嗰啲綜藝添噶啦，即係已經唔 hit 噶啦。但係10年前對於性別議題嘅認知有冇咁高呢？或者再向前少少，我哋唔好限喺香港入邊啦。我哋講翻再之前嘅娛樂，大家會咩喎？扮 blackface 喎。咁呢件事依家睇翻其實都唔啱噶，好唔啱添，好有歧視，好包含好多問題喺入邊。咁但係嗰陣時大家嘅意識形態就係造就咗呢啲娛樂咯，所以其實可以咁樣睇，就係嗰陣時點解會有老屎忽糟質新人呢件事，就係市場認可、文化意識形態認可，所以先會出現咗呢一種現象。我係咁覺得。其實做嘅所有創作，我哋睇到嘅所有創作，其實點解話同文化同埋社會有好大嘅關聯，就係因為佢其實係 reflect 緊依家嘅大家嘅狀態係點樣咯。學士了點解喺變咗做可能 KTV 或者金剛 crew 之後咧，佢哋撤走咗啲作品咧，可能都係因為覺得嗰陣時嘅意識形態有啲冇咁好，創作人心態上嘅改變，覺得其實嗰個 message 已經不合時宜啊，或者我希望未來嗰個社會個 message 唔係咁咯。即係你話去到百人綜藝呢樣嘢咧。佢嗰個 message 絕對係想百花齊放，然之後大家老中青互相 support，唔好再有老屎忽嗰啲咁樣嘅嘢咧。即係而家我哋嘅社會狀態係咪咁咧？其實我覺得絕對不是嘅，但係至少係佢提供咗一個願景咯。係唔係依家嘅社會狀態就係咁？唔係，但係我哋見到好多人努力咁去向緊呢一個方向。你見到好多真係好老嘅 artist， 劉以達嗰啲上嚟。即係佢唔會有嗰種老屎忽氣場，佢甚至唔會掩飾自己有呢個口吃嘅問題。佢好努力咁樣去同啲新生代嘅 artist 去做交互。咁其實代表咩？佢哋自己都冇呢一個困擾。點解我哋要假設佢哋有呢啲困擾咧？係咪即係代表其實有一部分嘅人其實係好開放咁樣做緊呢樣嘢咧？佢哋點解會有鏡頭？係因為佢哋嘅經驗深厚，但係佢哋唔係去好努力咁樣爭個鏡頭翻嚟嘅。佢哋係喺一個好自然嘅生態入邊表達緊佢哋自己嘅啫。所以其實最老屎忽、最有包袱、最撚 care 呢啲嘢嗰啲人，其實就係啲觀眾咯。調翻轉咁諗係一個好嘅方向嚟嘅，即係都係一個好嘅希望啦，都未去到咁差啫，係咪？我有另一個憂慮咯。呢個我想講第二樣比較唔好啊！香港網絡生態一樣嘢就係，你會發現到去到佢試當真半年之前，佢已經預告咗自己會執啦。但係去到最後呢一個月嘅時候，佢話我要出乜月遊戲嘅時候咧，佢先至話突然之間好多人留意，然之後好多人覺得哎呀好可惜啊咁樣。呢個現象我覺得係唔好嘅。我會稱佢為
執笠 fans 啦，其實全世界都有嘅。認真，我認真咁樣講嘅話就係啦。我覺得點解會出現呢個現象就係、尤其是特別係一啲不溫不火啊！我雖然用呢個形容詞去形容試當真，其實不溫不火，我覺得係包含埋就係話你嘅風氣，唔係純粹話你紅唔紅，係包含埋所有人對你嘅評價，你嘅風氣係點樣。咁然後試當真就係有包含，因為正反兩面都好極端，而且好多人咁樣。咁所以我會形容係佢之前算係不溫不火嘅一個感覺，即係唔係極端地好風評，唔係極端地差，咁就會變到人哋就會覺得我要唔要試下去睇咧？但係雖然有好，但係亦都有唔好，咁其實係咪唔係咁啱我咧？咁佢就會變咗造成咗一啲情況，就係依家 Netflix 擺喺你面前有10套電視劇，然後前面7套係98% 好評，後面2套係75% 好評，你會點樣揀咧？你肯定揀98% 嗰7套先嘅。YouTube 都係一樣。我唔係啊，唔係，我明嘅。係。咁我覺得 YouTube 都係一樣，你可能平時睇開呢啲嘢，咁之後佢就會推一堆類似嘅嘢啦。你可能會長期見到試當真，但係你都會有種心諗就係我依家究竟要 invest 呢個時間去睇試當真，定係我應該 invest 呢個時間去睇 FH Production、睇無記電視、小薯茄呢啲咧？即係佢其實係變咗有一種係因為佢嗰種不溫不火嘅評價，就令到佢哋佔有劣勢。然後點解執笠嗰陣時先會出現咧？就係因為心諗都係，反正都係啦，其他嗰幾個未執，呢個就嚟執啦，咁我咪睇下發生咩事咯。然後睇過之後先發覺，哇，好嘢嚟嘅喎，真係好嘢嚟嘅喎，點解會執笠嘅？變咗咁樣咯，就變咗咁樣咯。咁好似又變咗唔係淨係apply 到任何一個台嘅情況下喎，即係令我諗起就係早幾年咧，佢咪有啲好舊式嘅茶樓要執笠，跟住咧大家就哎呀好可惜啊！哇！我哋執笠之前一定要去食啊，但係明明可能成世人都冇話要去食啲懷舊茶樓啦，即係可能之前仲會覺得屌呢啲咁嘅舊式茶樓啊，未必好食㗎啦，可能就貴啦，係咪先？即係都好多老人家去啦，可能就咁諗啦。跟住去到，但係可能就係去到執，跟住就大家就覺得好可惜，然之後排隊咯。我會想象到就係佢又可能會我要即刻影翻幅相，然之後教翻做一啲 vintage filter，然之後擺上 Instagram。即係學你話齋，就係執笠 fans 就係試嗰下咧係有，即係試睇任何嘢都會有成本啊！即係譬如話你喺 Netflix 你撳好多戲好多 option，你撳入去嘅時候咧係有成本嘅。其實你好似表面上你係可以任睇啦，係咪？但係你嘅時間就係一個成本咯。係啦，我覺得你係想講呢樣嘢，即係譬如話可能我睇嗰套劇我10分鐘之後先發現原來屌立撚霎係咁啊瞓劇，我嘥鳩我時間，人生冇咗10分鐘啦咁樣，即係。每個人都有呢種 fear，唔止係時間啊，甚至係話，屌睇咗10分鐘之後咁撚垃圾嘅，之後心情都冇埋啊，我唔撚想睇啦，而家直接 lock 咗部手機抌埋喺一邊，係咪先？對自己個影響啦，所以其實呢個都係一個成本咯，就係啦，即係可能就因為咁樣而覺得之前唔去試咯，但係我又會調翻轉，因為呢樣嘢而去帶出一點就係咁點解大眾會有呢一種話驚 investment 啦，invest 落去試睇呢樣嘢嘅嗰個資本會冇咗咧？其實就係兩樣嘢，懶鳩冇去揾多啲唔同嘅資訊去有一個持平嘅角度去睇件事。第二就係我又覺得可能就係佢冇批判思考能力咯，即係人云亦云啦，即係大家覺得呢，你話頭先你話睇評價啊嘛，咁即係其實大家覺得好睇嘅嘢就覺得基本上小服咯。咁去到即係一半一半嘅時候就會嗰隻咁我應該點決定咧？決定唔到嘅，因為可能諗嘢都要成本咯。咁我呢樣嘢我會覺得好唔健康嘅，其實。而更加可惜嘅係因為而家香港冇通識啦，以前嘅通識我覺得即係不完美啦，但係好過冇咯。我其實覺得最 ideal 都係應該要有哲學堂嘅，即係教下大家諗嘢嘅。我會覺得香港係如果有嘅話會好好多咯。高布林有自己大學嘅，其實係啊，高布林有呢個高布林社會啊嘛。GU 咯 ，Goblin University，GU 簡稱 GU。OK， 我好想睇你台灣嗰邊嗰個生態又係點嘅？我會覺得台灣其實佢支持你有自己諗法嘅，佢甚至有一啲叫做實驗教育嘅嘢。咁然後佢嗰啲其實係實驗教育，其實係 focus 喺多元思考同埋自我探索嗰一方面。學科嘅佔比其實係偏少嘅。佢教嘅方式亦都係唔一樣嘅。佢係用學生做主體。其實呢個就有啲似好早期嘅哲學嘅教育方式，即係真係講好幾早期咧，蘇格拉底咁樣嘅。獨立收生，然後因人施教。你問我問題，我用問題問翻你，你自己去探索，你自己揾答案。孔子好似都係啊，係嘛？不過孔子好似市儈啲嘅，要有學費嘅，我記得好似。OK，咁都合理嘅。咁你有料咪就俾學費咯。台灣可能比較
重視人咯，即係佢真係當啲人係人咯。但係香港係咪真係會當啲人係人咧？咁就另一個故事啦。你咁樣咩意思先？你咁講咩意思先？即係即係冇啊，就係咁咯，冇㗎，冇咩意思啊，get 到就 get 到 OK ，get 唔到就 get 唔到。明就明，明就明。明就明咯，明就明咯。咁我問你一個問題，你覺得如果依家去買試當真嘅 hoodies 或者買佢嘅 T-shirt，算唔算係執笠 fans？平時有睇開嘅，但係冇課金嘅。咁啊兩個唔同嘅概念嚟嘅，佢本身平時有睇開喺個觀看指數上有支持咧，咁而已經叫 fans 嚟嘅，只不過係佢課唔課金嗰個問題嘅。你 focus 咗佢課唔課金，簡單嚟講就係你定義咗就係你一定係要俾晒錢買晒嗰啲嘢咧，先至可以叫 fans 喎。咁呢個有少少概念嘅錯調喎，我又會覺得咁樣我又唔係咁睇咯，所以我會覺得佢都係 fans 嘅，佢又唔算執笠 fans 咯。OK，就因為呢個原因。因為如果要咁樣鬥咧，會變到鬥到天昏地暗咯，同埋 fans 嘅話就會變到有分級制咯。fans 分級制呢樣嘢咧，真實存在嘅，咁就真係，就係大家就會話有咩資格話佢 fans 啊？你都冇俾個錢支持佢，冇加入個會員，冇課金，冇買 NTR。因為如果你真係 fans 係唔應該要咁樣做嘅。如果你咁樣做咧，只不過係會嚇走咗遲嚟嘅人咯。你嚇走咗遲嚟嘅人咧，咁人越少咧，咁你啲人課金嗰個機會都會越少嘅。你唔難保佢下一刻唔會喎。咁但係如果你已經屌走咗佢咧，佢就必定唔會啊。如果真係為咗嗰個創作者好咧，我又覺得唔應該咁樣屌走佢咯。佢會唔會幻想咯？我會有時會諗就係會幻想就係佢有一日可能同豪神收三個人講就好叻啊！你睇下我係你哋嘅忠實 fans，我幫你屌走嗰啲啊低級 fans 啊咁樣，低級偽 fans 係咪咁啊？跟住豪神收就可能摸佢個頭，哎呀你真係好乖啊！哇唔得，哇唔得，我都唔得我呢個屌。我就係你頭先所講傲慢嘅其中一個人啦。我係由細到大基本上都係冇崇拜過任何人嘅。所以我自己就不太理解嗰種個人崇拜嘅，即係豪神收我就只會覺得佢係好叻嘅人，一個好偉大嘅人。但係你會唔會真係當佢係一個神級去拜，一個偶像去追咧？我又唔會嘅。其實就呢幾條友會整啲 good shit 出嚟，即係嗰種感覺咯。我認同嘅。其實我比較好奇就係你對呢個香港網絡仲有啲咩想發表咧？哇，好多嘢想發表啊！其實你完全未講喎，你完全都未開始講。我可以講10集喎，因為但係我只不過係而家有一個固定嘅題目咧，我可以講少少啦。我相信有智慧嘅人，哎呀，屌咁樣又唔好傲慢，我唔應該咁樣講。傲慢啦，傲慢啦，哎呀，你啊傲慢撚。即係如果有智慧嘅人啊，就唔會亂咁 comment。咁所以我就係冇智慧咯，只可以咁講。OK。你 set check 喎，你撚屌嚟嘅。我覺得而家太過自由啊，即係你講乜都得咧，咁就好容易會講咗一啲傷害咗人嘅説話，冚咗一啲好嘅聲音嘅説話，亦都唔知咁樣咯。即係佢講嗰刻可能好過癮，但係其實佢唔知道佢個影響可以有幾多咯。講喺網上講嘢或者現實講嘢之前都可以冷靜啲、慢啲咁樣去諗清楚之後先再講出嚟咯。其實呢個同我哋講嘢嘅文化都好有關係。即係我哋咧，其實有一種用一種好 rude 嘅嘢，然後去描述輕鬆嘅嘢嘅一個習慣。我哋語言嘅文化嘅習慣，我哋會用屌你老母呢個詞去同時形容一啲好撚荒謬嘅嘢，然後亦都同時去表達自己好撚嬲嘅心態。咁呢個有咩問題咧？就係當你失去咗個語氣嘅時候，你就好容易誤解咗人哋嘅意思。而我覺得呢個係我哋網絡上面講嘢嘅劣勢咯。即係廣東話點解多姿多彩？就係因為佢好多語氣、好多含義、好多聲調，所以先會令到佢好豐富。但我哋喺網絡做呢樣嘢嘅時候，你唔知我講嘅屌你老母係屌你老味定係屌你老味，你唔知噶嘛。但係你淨係睇得出我打屌你老味啫嘛。係咪啊？我哋就變咗做一種好似，我哋好似隨時都好撚嬲咁樣，我哋係咁講粗口，我哋好似隨時都好嬲咁樣。咁然後慢慢就即係只要有一個人開始誤解、開始曲解，咁然後就會變成一種雪球滾雪球，將呢個錯誤滾落去。係啦，就會慢慢咁樣形成咗呢一種網絡風氣咯。我覺得係咁樣。唔係台灣有冇啊？台灣有冇咁樣㗎？台灣即係如果你咁講，少嘅，即係你係分得到嘅。即係佢講幹你娘嘅時候，佢哋真係分到佢講笑話定係咩嘅？好似台灣咁樣講幹你娘咧，
講一個字同講3個字係唔一樣嘅，所以通常咧係講笑嘅話，淨係講一個字。真係想屌你老母嘅時候，佢先講3個字。呢個係語言文化上面嘅不同咯。我覺得係咪話真係香港網絡風氣就係偏屌居多咧？咁我覺得其實一切都係唔會咯，一切都源自於唔會咯。其實源自於唔會咯，但係而家已經成為常態啦。幾多成係唔會，幾多成係大家約定俗成既定嘅，成為一種發泄怨氣嘅渠道。我自己都分唔清楚咯。一開始可能係誤會，然後大家發現，喂屌，上網講嘢好撚爽喎，亂咁屌都得喎，係啦，冇人理你喎，大家都屌嚟屌去喎，係啦，即導彈飛嚟飛去咁撚樣，冇人理喎。係啊，你現實中你唔會即係不停喺度就係人哋講一句即刻話屌你老母，或者加句話收皮啦乜你唔會噶嘛，冇得咁樣搞噶嘛。但係你網上就可以咁樣鳩搞啦，你任何 conversation 你都可以咁樣鳩搞啊。變咗頭先之前咧嗰集咁樣就係講到就係你冇咗個討論嗰個初衷咯，因為已經冇真係冇討論咯，邊度有討論啫？即係互相飛嚟飛去咯，學你話齋。由呢一件事即係試當真去到最後呢一刻嘅一件事入邊咧，就睇到咁多嘢咯。唉，好 deep 啊，好 sad 嘅呢個話題係可以好深好多，亦都係一個好 sad 嘅議題嚟嘅。因為我覺得其實文化啦，佢會形成，佢一定唔會淨係得單一嘅原因，佢一定係好多層層嘅因素互相影響糾纏之下，先會形成咗呢種咁獨特嘅香港嘅文化。好嘅嘢我哋點樣 keep， 唔好嘅嘢我哋點樣保留？唔係，屌我啱啱講乜鳩？屌好嘅嘢要點樣 keep， 唔好嘅嘢點樣去拋棄？呢個先係我哋值得探討嘅嘢。好多色水啊！我撈咗撈，我撈咗撈，打棘啊個腦，仆街！大佬你都剪咗好耐，剪咗成日片，有冇 energy 做啊？有你話唔好啊，今晚啊咁樣，就今晚 OK 啦。個螺絲鬆咗啫，我扭翻實就得啦，屌啊！OK，咁佢講翻啱就 OK 啦。如果唔係，如果大家真係咧又撳入嚟呢條片咧，有啲嘢想發表咧，都可以自由咧喺下面發表嘅。會有機會咧就再 elaborate 呢一方面嘅議題啦。我相信其實大家都有呢個心去變好嘅。我相信冇人係想個網絡係咁壓抑、咁冇娛樂、咁 dark 咯，應該話。係啊，因為咁樣好悶嘅，其實即係變咗就係一個大樹窿，然之後你冇回報啊嘛，就係發泄嘅啫。係咯，就咁啦，大家都喺網絡上面保重啦，保重。OK， 試下認真，試下認真啊！好啊，有機會再見，拜拜，下次見，拜。